鳳閣恩仇未了情，鄭佛光先生佢係飾演耶律君雄。佢嗰 part 咧就係陳瑩小姐。我哋大家俾多啲熱烈掌聲歡迎佢哋。異國情緣經夢散，空餘一點情淚濕青衫啊！人家晚從山鳥南飛，鳥難返，鳥比再歸。
好唔好聽啊？係咪好有潛質？